位咧業主好得意喎，佢係咁樣放，點解咧？嚟睇睇，原嚟佢係有目的嘅。瞓喺牆上可以望到對面嘅鳳凰酒店，晚上嘅時候咧萬家燈火啊！喺呢度行到沙灘去到礁石公園非常之方便。我哋一眼就可以望到，行到過去約莫3分鐘就可以到啦。呢張梳化有啲地中海風格，茶几都靚，特別係呢個電視櫃，我一入嚟就中意呢個櫃啦。兩邊都可以做個儲物咯，朝向冇咁靚仔嚇。不過咧，現在佢前邊呢邊有樓，佢就唔會西斜。呢度係望花園嘅，比較安靜。我哋睇到銀富市場樓下呢度咧都好多水果檔嘅嚇。呢啲咧就10蚊、11蚊嚇，呢個咧12蚊係嘛？係嘛？都好新鮮嘅，11蚊啊！呢個咧係個師傅係開住車喺呢度擺檔嘅，又新鮮又平，稍為平5毫子1蚊雞咁啦。呢度就係我哋銀富市場呢個海鮮街後邊，全部都係有水果檔嘅，可以貨比三家。裏邊咧就係肉菜市場啦，同埋我哋前邊咧仲有都係有賣海鮮嘅肉早餐啦、熟類啦都有嘅嚇，好方便。咁今日 Lily 會喺我哋嘅一期水藍天拍攝3套單位，可以望海景，新鮮出爐嘅單位10幾萬就可以擁有，望到鳳凰酒店嘅海景就喺呢一度啦。咁可以睇到黃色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愛立面水藍天呢個嚇，貼咗瓷磚嘅。哇 Lily！好多朋友話咧，水藍天唔似15年嘅樓齡喎，哇咁新辦得好好，花園都係好乾淨，碧桂園綠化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㗎，多重嘅樹木園林景觀啦嚇，你就算去到前邊嘅沙灘又近，去到我哋呢度嘅銀富市場又近，就算你想要翻到深圳，過咗呢個位置前邊左轉就係一期最大嘅交通中心啦嚇，可以坐車翻到深圳關口25蚊嚇，全程咧1個鐘嘅時間，呢度係第一站，都係最近嘅嚇。即係唔需要去到維港灣嗰邊嘅沙灘，呢度咧都係擁有嘅。成個十里銀灘1期同埋5期先有沙灘，你會揀邊度咧？1期沙灘就呢度咧就比較旺啲，比較多人。因為咧呢度開發時間耐啲啊嘛，咁好多朋友咧都會經過呢度，就喺呢度周邊食下玩下，樓下買杯咖啡都方便啦。因為前邊嘅我哋鳳凰酒店嗰度都好多麥當勞瑞幸咖啡比較接地氣啲、民生啲嘅一個街市啦嚇。咁維港灣嗰邊咧就比較高級啲同埋維港半島嗰邊，咁嗰邊嘅一個食肆就冇咁旺，但係咧有錢人中意靜啲嘅喎，所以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嚇。如果你想要接地氣，就揀1期嘅水藍天，同樣可以望到海景千祈唔好錯過嚇。唔知道點樣揀，揾 Lily call Lily 帶大家睇完成個十里銀灘所有單位都冇問題嚇。Lily 有嘅就係時間。OK， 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先睇睇第一套可以望海景嘅大燈間嚇，3部電梯返到屋企都方便。嚟，我哋睇睇，仲嚟呢度咧，好似送咗個入戶花園咁喎。因為呢個入花園隔離就係我哋嘅屋企啦，呢度嚇呢個位置啦。咁佢裝咗個紗門嚇，咁同埋咧又係有個呢個就係我哋大門啦。呢個鎖咧有啲核突，我覺得嚇，可以重新換個靚啲嘅嚇。智能媽媽拍卡鎖 ，Lily 送俾大家。再睇下我哋開放式嘅廚房上下櫃，我哋睇呢個抽油機換咗佢，買個電磁爐嚇。呢度咧就簡單做個清潔 ，Lily 幫大家做完嚇，俾到大家開開心心入住。再睇下我哋呢個廁所啦，呢度咧有個坐廁位啦，係嘛？咁我哋一個洗手台都大嘅，有個1.2米嘅洗手台，同埋呢個鏡咧就冇個櫃啦。機部分咧女仔人就會換嚇，男仔住嘅話就冇所謂啦就咁樣就 OK 嘅嚇。呢啲全部都係老式啲嘅裝修，雖然唔係特別好睇，但係咧本人都完全 OK 嚇。呢邊咧仲有一個萬家樂熱水器啦。其實呢個空間都好大嘅，就係爭個微窗會爭啲。咁我哋攝影師企呢個位置咧，我哋淋浴間空間都唔細，花灑係有啲舊噶啦，可以重新換翻佢。當年設計嘅時候就係一個酒店式嘅嚇，所以都係開放式廚房嚇。咁加埋呢度咧係做咗個玻璃馬桶，我哋睇到嚇。咁有啲朋友會遮咗佢嚟做個隔板防潮防霉，呢邊咧就做個櫃空間就大啲。咁呢個單位咧業主好得意喎，佢係咁樣放，點解咧？嚟睇睇，原嚟佢係有目的嘅。瞓喺牆上可以望到對面嘅鳳凰酒店，晚上嘅時候咧萬家燈火我哋都可以喺航拍上邊睇好清楚嚇。呢度夜景其實真係好靚嘅喎，我哋可以坐喺梳化呢度。瞓喺呢個貴妃椅呢度睇下世界，睇下我哋呢個角度望出去景靚唔靚啊嚇！可以望到礁石公園添。聽講咧嗰個位置係最佳嘅一個觀景台嚇，睇煙花嚇，因為前邊就係沙灘啦。咁我哋鏡頭都俾大家睇睇呢個單位嘅地板咧，
保養都幾唔錯嘅喎，就有少少地方咧，佢磚有少少裂開咗啊，即係呢度收縮咗，因為佢係木嘅，加埋呢個樓齡都有13年度啦嚇，所以佢係少少問題，好正常。咁如果你想重新換都得，或者暫時用翻幾年，到時重新大裝都冇問題嚇。睇翻自己嘅需求啦。呢邊咧牆面啦都保養都好好嘅喎嚇，少少花啦，唔會話特別嚴重㗎，可以用嗰啲毛巾嚇抹一抹佢都 OK 嘅。睇下天花有冇甩皮啦，少少問題啦。攝影師放大俾大家睇先可以睇清楚，上邊呢啲吊板啦有少少裂痕，唔係特別嘅明顯。咁上面呢個單位保養都好好，點解咧？原來呢個單位佢陽光好充足嚇，唔會話潮濕啦。攝影師俾鏡頭俾大家睇下海景。呢個咧就係西南方向嘅，對面咧就係我哋鳳凰酒店寫住碧桂園呢幾個字啦。隔離就係浪琴灣啦，浪琴灣嘅全海景單間啊，都去到43萬到45萬左右啦。咁我哋呢邊呢個單位咧，雖然話係二線海景，但係冇遮擋嘅嚇，即係呢下邊別墅比較矮啲啦，又可以搭翻頭睇埋我哋園林呢個景觀花園喎。前邊咧仲係睇到有麥當勞啦嚇，同埋個下邊呢個惠多多生活超市，放大俾大家睇下。頭先我哋經過嘅地方，喺呢度行到沙灘去到礁石公園嚇，非常之方便。我哋一眼就可以望到，行到過去約莫3分鐘就可以到啦。最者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幾闊啦，呢個大嘅弧形露台喎嚇。我哋平時就喺呢度，睇下而家幾點鐘？4點半，4點半有太陽可以照射到屋企，好舒服嚇。早上喺呢度咧可以有太陽，因為呢邊係東啊嘛嚇，呢邊佢係正南嘅嚇。咁呢邊係正南，往呢邊係西南，啱好咧太陽曬一曬，早上又可以曬一曬，晏晝又可以曬一曬，好舒服嚇。喺呢度養老度假，太陽係好重要嘅喎嚇。裏邊唔會話潮濕啦，又乾爽啦。哇！呢張床又係真皮嘅大床啊！哇哦，靚仔喎，床又唔使買啦，換個床褥嚇，加埋呢啲梳化墊可以換佢。呢個腿有啲肉酸嚇，可以換個細啲嘅，就放喺手機呢度，手機放喺呢度。我哋平時就食零食啊、薯條啊，就放喺呢個位置嚇，就買換個細嘅，就唔會阻住個空間。空間感又大，床面又白淨又乾淨嚇，又可以喺呢度睇下天空、睇下海景、煲劇。哇！幫你諗到喺呢度做咩啦嚇？到時我仲可以種啲花花草草，幾好啊嚇！OK， 哇！Lily 呢個單位咁靚喎，究竟要幾多錢咧？正常市場價我哋睇到嘅嗰啲望花園嘅或者望個東頭嘅嗰個石化帝道嘅價錢大約咧係17萬左右，有啲平啲嘅15萬8。呢個單位望海景都知道1米海景同埋2米海景同埋10米海景都不同價。冇海景有海景，價錢都唔同。呢個單位又咁開揚，又係望海景，只需要17萬8千，你就可以攞低佢噶啦。先通過上邊2個 QR code 聯繫 Lily 嚇，掃描添加我嘅聯繫方式就可以揾到 Lily 現場過嚟睇樓。下邊有鏈接都可以跳呢個窗下揾到 Lily 嘅。咁如果我哋觀眾朋友第一次過嚟，你唔知道點樣坐巴士，可以喺關口深圳羅湖帶大家嚟睇樓嚇，或者點擊下邊有個點樣坐巴士嘅一個鏈接啦，大家可以坐巴士過嚟體驗下都方便。好多朋友都中意自己坐巴士，因為坐巴士同埋開車都係一樣嘅時間，全程咧都1個鐘到啦嚇。因為呢度係一期會更加方便。如果去到維港灣要多10零分鐘咁嚇。呢度其實唔會話特別大，就係佢樓盤太多，名太多，你唔知道究竟而家喺邊個位置。現場 Lily 帶大家遊車河，感受下呢個環境。OK， 咁我而家去睇下下一套單位。你唔中意望海唔緊要 ，Lily 今日呢個單位都可以望到花園，另外一種景觀嚇，遠望少啲嘅海景嚇，主要係有風可以吹入嚟嚇，成個景觀啦都唔錯嘅，安靜啲。咁呢個單位你家私都係唔需要買嘅喎嚇，哇好實用啊！有啲朋友會覺得 Lily 老土啊，有啲朋友覺得好睇實用，我中意。個個人中意嘅嘢唔同啊嘛，各花入各眼。呢個單位我哋都可以睇到佢呢個茶几啦、梳化啦、地板啦，你睇到
佢都係好襟身嘅。有啲朋友咧唔中意自己去煩呢啲嘢，我中意買現成嘅，我睇到啱嘅，中意我就買，唔中意我就唔買。吉樓我都唔買，冇家私我唔要嚇，要呢啲嘢雖然好簡單，就係我哋唔想麻煩。咁呢個單位你就可以做到，拎包要注意少少執下佢，Lily 幫大家做完先煎結。電視幫大家買翻嚟嚇，你俾錢就得噶啦。咁有個格力牌子嘅冷氣，呢個就大屏嘅嚇，就會更加涼啲，因為空間好大啊。我哋所睇嘅單位全部都係56方左右嘅，咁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加埋廁所呢度咧都係做咗乾濕翻嚟噶啦嚇。哇！呢個單位有明窗嘅喎，呢個有個窗口喎嚇。有啲朋友覺得咧廁所冇窗咧覺得焗，咁呢個單位就唔會嚇。牆面都係冇嗰啲空鼓嘅嚇，幫大家睇睇嚇都 OK 嘅。呢個單位保養都好好，就係佢呢個睇到嘅抽油機需要換翻佢啦。如果你唔煮飯，就呢度全部就係做個櫃就得噶啦。有啲朋友唔中意呢啲實木嘅顏色嘅，可以換翻或者用淘寶買嗰啲指引黏上去啦。嚇，整體嚟睇呢個單位 OK 嘅。細節嚟睇咧，就比頭先嗰個咧會塵啲啦。你睇到係嘛？裂開比較嚴重啲，加埋呢度咧都係有天花。我覺得。你可以暫時住咯，你睇個位置，暫時住係 OK 啊。需要重新油翻，梗係會更加好啲啦，更加靚仔嚇。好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又睇完咯喎，同樣差唔多50幾方，呢個單位業主紅本在手嚇，都係可以隨時過戶嘅。呢個單位會比頭先個單位仲平一啲啲嚇，因為佢樓層比較低啲，平咗2萬蚊嚇，因為佢唔可以望海景，所以15萬8就可以有交易噶啦嚇。想要靜靜地買套拎包業住，又唔需要睇海嘅，望花園又 OK 喎，總價又低喎，你只需要俾15萬8就可以攞低啦。咁我而家去睇下一套，第3套嘅位置同我哋第一套係一樣嘅，後邊就係 lift 啦，翻到屋企又方便。呢個單位裝修比第一套靚啊，第二套都靚啊，比較溫馨啲，俾大家睇睇。哇，有啲北歐風喎，唔錯喎，燈光又靚仔啊，同樣嘅啫。呢個單位究竟需要幾多錢呢？嚇，先俾大家睇下細節先，都係上下櫃呢啲啦，保養都好好嘅。其實3套單位相差不大，有啲咧就少少甩咗嚇。呢個單位比較嚴重啲就係呢個廁所位置啦。你睇到佢呢度反緊比較嚴重嚇，靠近廁所位置嚇都有呢個原因嚇，因為潮濕啊嘛嚇。咁我哋咧就需要揾個師傅重新做個防水整翻佢啦。而家咧大陸呢啲裝修嚇好犀利㗎。就算係你上邊呢度漏水，佢都用支嗰啲唔知咩裝修嗰啲針打落去做嗰啲防水就得噶啦嚇。有啲似我哋嗰啲嗰啲骨頭骨折嗰啲叫咩啊？水泥手術啊，嘛，好似類似咁樣，係啊，呢個原理啦嚇，打落去佢就唔會漏水。呢個出邊再做一次防水就得噶啦嚇。咁過嚟睇下呢邊床咧就米半嘅嚇，佢當時係咪有做過酒店托盤咧？呢個嚇咁似嗰啲酒店床單嘅，應該唔係嚇。我因為好舒服呢床單。呢張梳化有啲地中海風格，茶几都靚，特別係呢個電視櫃，我一入嚟就中意呢個櫃啦。兩邊都可以做個儲物，有個大電視55寸嘅。嚟睇下天花上邊咧甩皮咗嚇，放大俾大家睇下。係啦，呢角落咧都係有啲問題嘅。好正常，不過牆面白白淨淨嚇，牆面都保養都好好，仲有個大衣櫃。何為拎包業主咧？呢個單位就係啦，你想要冷氣、洗衣機同埋雪櫃、大衣櫃、床，連呢個隔端啊都有齊晒，梳化、電視全部哇都送嘅，仲有呢個咁大嘅呢個搖椅都送嘅，因為呢個單位側面呢度可以望到海景嚇，咁呢邊咧就係海逆灣後邊嘅海景啦。可以望到成個花園嘅景觀，同時呢個單位仲係東南朝向嘅喎。嗱，手機快冇電，唔係喎，係呢邊先係東南，係西南啊。呢度係正西啊，呢邊係正西，係啦。呢個深圳嚇，記錯咗，呢邊係北面，望到山嘅北面啊。會爭啲咯，朝向冇咁靚仔嚇。不過咧，佢勝在佢前邊呢邊有樓，佢就唔會西斜。呢度係望花園嘅，比較安靜。如果我揀，我會揀呢套。係啊，因為佢家私全部都有齊晒喎。呢個單位咧 ，total 總價只需要15萬8，你就可以攞低佢啦。有咩興趣啊嚇？如果你一直揾緊水藍天嘅單間，想揾部拎包要住嘅，或者咧你想要揾個平平啲嘅單位，Lily 帶大家睇不
不論係小生意定係大生意，Lily 全部都做晒嚇。你想要揾10幾萬單位，或者想要揾高級啲嘅維港半島嚇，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睇嘅嚇。前兩日咧都感謝我哋嘅粉絲朋友支持嚇，Lily 都係賣咗維港半島大平層單位啦嚇，同埋咧嗰邊嘅嗰啲新盤啊，華海悅灣啊，同埋我哋嘅大亞灣嗰邊嘅粵海啊，加埋我哋好多朋友中意買嘅嗰啲新盤啊、木馬湖啊。都會帶大家去睇睇下，想要咩單位，將你嘅需求話俾 Lily 知就得㗎啦。通過上面兩個 QR code 下聯繫 Lily 就啱㗎啦。下邊嘅鏈接都可以跳轉 Lily WhatsApp 聯繫 Lily 深圳連同羅關接送大家去睇樓。咁如果觀眾朋友想多睇多幾套單位，唔緊要，你想睇十里銀灘定係大亞灣一條龍服務下，呢度睇下，嗰邊都睇下，因為好多朋友咧對我哋十里銀灘唔了解，想望一望究竟呢邊嘅樓點解咁平咧嚇？點解10幾20萬就可以買到咧？咁嗰度大亞灣。哇！點解要貴咁多咧？嗰度係屬於我哋嘅惠州中心位置啊嘛，隔離就係高鐵站、沙田地鐵口，有萬達廣場、五月廣場咁多嘅商圈喎，配套係非常非常之齊全嘅。呢邊就係度假嘅，所以佢價錢會跌得比較犀利，因為係唔係剛需啊嘛？剛需嘅樓咧就會更加穩定啲。比如話深圳咧，而家都升緊價係嘛？包括埋我哋香港都係升緊價嘅嚇。咁呢度咧佢係比較穩定啲咯嚇。你想要買嘅10幾萬單位嚇，好多可以揀。不過咧買樓唔係話緊平嘅，要揀自己中意嘅。買到自己啱心水嘅，如果最平樓唔啱你嘅都冇用。似我哋而家一手業主，佢而家唔住喺呢度，就算平啊，佢都要放嘅，因為你樓唔住咧，佢會要又陳又舊，樓唔住咧，當垃圾冇咩區別咯，而家咯，因為佢先10幾萬啊嘛嚇，所以佢就放咗佢啦。因為海邊嘅樓咧，你多少長年冇住10年咁會風化噶嘛，又唔似市區嗰邊咯嚇。咁每個人嘅諗法係唔同嘅嚇，咁。啱嘅就買，唔啱嘅千祈唔好貪平嚟買樓喎。好啦，咁Lily每日會更新靚嘅選盤俾我大家嚇，感謝觀眾朋友支持同埋訂閱，都可以訂閱弟弟同埋Lily嘅頻道嘅嚇。我哋兩個都主要更新大亞灣同埋我哋嘅十里銀灘嘅單位喎嚇。咁Lily仲可以送俾大家智能密碼拍卡鎖同埋新層清潔，賣新盤咧有1到2萬蚊嘅大禮包家電或者家私2揀1喎。OK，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